呢一個咧就家長要了解多啲啦。Camps 只可以做到一部分嘅啫，因為你要真係好 medical model 嘅。大部分嘅訓練或者之後嗰條路點行咧，就係要同其他機構去合作噶啦。咁例如我就會喺呢度講嘅就係、你哋要翻去學校。如果你嘅仔女仲有翻學嘅，學校係絕對係有好多唔同嘅資源係可以 support。不過佢哋只係唔知俾咩資源你。只要你有咗 Camps 嗰個 letter 或者嗰個 report， 佢哋就會明白多啲嘅啦。又或者幫你做評估嗰個人，佢同學校開完會之後，佢哋就會清楚多啲嘅啦。學校有大部分嘅學校都有自己 school 嘅 counselor 啦，有一啲 program， 有一個 program， 如果小學嘅家長或者初中家長可能聽過叫 ELSA 啦，個 program 好好嘅，係俾好多即係對於情緒唔知點樣去分辨啊，處理基本情緒啊壓力嘅一啲年青人或者小朋友嘅。咁有好多唔同嘅呢一啲資源都喺學校，大家要同學校傾啦。跟住去 Family Service Hub 啦，有好多即係譬如如果係家長嘅支援工作，咁同埋頭先講啦，好多 local agency 最出名嘅，通常 NHS 會講嘅。如果係一啲同親人過身嘅就係 Child Bereavement UK 啦，係啦，頭先呢度都列晒出嚟啦。咁你話啊，我想要 counselling 啊。我想要有個人得閒同我個細路傾下偈，好似 mentor 咁，或者同佢 check in 啊，睇下可唔可以等佢每個禮拜放輕鬆下。嗱，記住 counselling 咧 ，NH Camps 係唔做㗎。頭先我講咗 Camps 係做 Tier 3 and 4，我哋係做針對性嘅 evidence-based treatment。即係如果係抑鬱，我哋咪如果個 first line treatment 係話 CBT 咪 CBT 咯，係做家庭治療咪家庭治療咯，係做另外譬如有一啲嚟到係 PTSD 嘅，我哋要做一啲 trauma work 嘅，咪做 trauma work 咯。但係之後嘅 counselling， 即係例如得閒有人同你傾偈啊，傾下每日嘅生活係點啊，升學啊，男朋友啊嗰啲要揾 counselling service 啊，多數佢喺學校嘅，我會建議你喺學校或者 youth concern。youth concern 係一個好好嘅，又係一個機構入邊就係佢係免費嘅，有 counselor， 好似 offer 起碼有20節嘅免費嘅一啲服務添嘅。咁就又或者心存啦，係咪啊？將來大家可以去揾。總之有好多呢啲所謂 counselling 唔係 targeted therapy 嘅服務咧，就唔係 Camps 可以 offer 啦。